嘢係可能世界呢？可能世界其實係屬於五維空間中嘅概念。地球係一個三維嘅空間裏面，3個維度分別係長、闊、高。但係空間呢，佢就唔係獨立存在嘅喎，佢一定要同時間一齊存在，連埋時間呢一個維度，即係時間坐標啦。咁我哋就叫做四維時空啦。咁四維時空咧就好似呢個片鐘咁，喺某一個時間、某一個地點凝結咗喺度。咁當時間不斷向前行咧，就不斷有新嘅格數一格一格咁凝結。咁就好似播放呢個 YouTube 片咁啦。唔一樣嘅係咧，我哋實體經歷嘅時間只可以向前行，我哋唔可以 playback 嘅。咁但係當我哋意外咁靈魂出竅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去唔同嘅 timestamp 睇翻啦，去觀察翻過去嘅時空。而呢個 timestamp 咧就係時間坐標啦。係咪真係好似星際穿越裏面最後入咗黑洞嗰一段咁樣？佢裏面有好多間房，有唔同嘅時空。係啦，嗰個每一間房咧就係一段一段嘅時空啦。咁佢就喺嗰間房裏面揾翻嗰個時空嘅女主。